今日嚟到咧太子汝州街嘅十大碗粥麵專家，咁因為突然間咧好想食雲吞麵，所以上嚟呢度。今日嚟到咧又見到個午餐咧就53蚊三棍粥加嗰個叉燒腸，但係又好想食雲吞麵喎。咁咧應該最後都係食雲吞麵嘅，因為嚟親呢度嘅時候咧都係食雲吞麵加個炸兩。嚟到呢度咧就要自己落單啦，就落咗一個雲吞麵啦，加多韭菜，原來可以加多韭菜嘅，咁啊冇加錢嘅。另外咧就係叫咗個炸兩啦，兩個加埋咧就係73蚊嘅。咁啊前面咧就有啲蘿蔔啦，好味嘅，要攞啲嚟食。但係咧就要小心，因為咧見過咧佢哋咧都懟對筷子落去即食咯。如果見到咁樣嘅話，當然即刻唔好食啦。攞咗啲酸蘿蔔啦，咁啊好味嘅呢啲，咁係呢啲嘅雲吞麵鋪咧先至有嘅。好爽啊，酸酸甜甜好味。鮮味嘅咧就係炸兩，咁咧就有1條半啦，應該係唔係炸兩，係炸1.5。咁啊啲皮又好薄啦。呢個炸兩咧係35蚊㗎。點解咁貴咧？都要買咧，因為其實出邊嗰啲粥鋪咧，大概同樣嘅份量咧係14、15蚊、16蚊已經有。而呢一個咧，皮薄之餘咧就係咧啲炸兩啲油炸鬼係啱啱炸好仲係脆嘅咯。食緊炸兩嘅時候咧，就嚟咗個雲吞麵啦。雲吞麵咧就啲雲吞喺下邊啦，有啲蟹蝦子喺上面啦。咁啊有啲韭黃，咁雖然咧落單嗰時咧落咗多韭黃，咁實際上咧啲人就冇睇啦，所以就冇多到嘅。呢個係咪走啊？一食落咧就係雲吞麵嗰質感咧有少少大牙啦。咁我呢個雲吞麵咧好正宗。呢個雲吞咧啲香料咧好足啊，好有正宗雲吞嗰個感覺，同埋啲蝦咧就都好爽。咁雖然我冇中意食好爽嘅蝦，但係咧就都冇法，通常都係咧會揦過樣啦，咁啊都冇法。你食雲吞麵，總共咧就有4粒雲吞嘅。呢隻蝦都好大隻，唔係嗰啲好細隻嘅蝦，應該係中蝦啩？係咪中蝦？差唔多啦，應該唔係太細隻嗰啲蝦咯。好味嘅湯。咁樣咧可以食到，而家好想食雲吞麵啦。咁之後咧下晝咧就要努力工作。十大碗呢一間汝州街嘅雲吞麵咧係我其中一間比較喜愛嘅雲吞麵。咁以前大家都有嘅，不過我執咗啦。而家喺元朗都有一間咯，上次經過元朗見到有。
咁仲有冇分店咧我就唔知啦。總之覺得咧呢個十八碗雲吞麵咧係比較正宗嘅雲吞麵咯，同埋唔會搞到好似香港式或者 fusion 咁樣咯，即係食到正宗雲吞同埋雲吞麵。